最近咧我睇到啦，好似即係有啲矛盾啊！即係我見到大陸嗰邊咧又公佈喎，又話又俾外國人投資 VPN 喎，又俾外國人投資嗰個叫做咩啊？叫做教培啊嘛，教培啊嘛，教培啊嘛，即係補習啊，即係補習教育培訓係啊，教培而家倒翻轉頭咯。係而家又俾外國人做，到底呢個呢邊咧就喺度撳喎，嗰邊咧又俾外國人入嚟喎。到底係呢個係兩批人做緊嘢啊，定一批人玩緊嘢咧？我就覺得點講咧？呢啲大陸嗰種時候有時估唔得嘅，即係因為凡專制國家咧，啲皇帝發呢個脾氣，發嗰個脾氣咧，做咗你亦都唔知道佢咩回事，所以我係從來唔去估呢啲事情嘅。因為喺大陸就唯有有一條咧，你做生意又好，你做官又好，都係大家要睇時機，時機一啱咧，抌正就做。而家啲外國人都學識晒呢啲啦，所以咧而家係咩？我覺得而家係大陸係一種膠着時機啊，即係習近平開倒車開到咁上下啦，再開好難開嘅喎，點開啊？中國已經到成咗到咁樣地步啦，咁即係如果係點講，佢在國內再想開倒車，佢唔打仗都唔得㗎。咁但係而家咧，明顯就係我從各方面嚟睇咧，明顯就係中國啲對世界對台灣啲武力威脅咧，會遭到好大嘅反擊。你見到呢幾日你個國務院成日都即係唔得在於佢哋講咗乜嘢啊，而係在於佢哋不斷講啊。而且咧又幾有意思咧，就拜登老糊塗咧，有啲好處嘅。佢話先係話要協防台灣，講人咪有模糊戰略，又講翻咩而家即係叫做大陸有啲無可適從喎。咁啊，糊里糊塗講到，即係有時啲嘢你唔能夠好過分嘅，好似嗰時講話即係即係艾奇信講個朝鮮戰爭話我哋唔協防嗰度，話揼一隻人嚟打過嚟，美國你唔喺嗰度咁啊，即係打咗去朝鮮咯。咁你而家咧就即係越係即係當時嘅模糊戰略啊，美國對台灣嘅模糊戰略都係咁嘅意思。我哋係模糊嘅，但係咧我哋講咗協防噶啦，我哋亦講咗第二啲噶啦。咁模糊到依家咧，其實即係。而家中國首度，如果係即係佢想鼓動戰爭咩成係香港俾佢玩完㗎啦，佢攞住台灣張牌。咁台灣張牌而家打到而家又冇得打㗎咯噃。咁咧翻嚟喺香港度咧，而家嗱你聽中國啲政治有啲滯後嘅，喺香港而家又捉人啊，有咩成啊，但係咧上邊咧睇落去嗰啲風氣係有啲改變嘅，所以唔知邊度幾時改翻嚟。我同香港啲朋友講都係話。一旦有機會啊，立即就去整翻自己啲即係嗱，你可以想像，如果中共邊日個對香港嘅政治啊變咗某種程度嘅真空狀態，真空狀態嘅你知天安門事件嘅時候2個星期都係真空狀態，大家都唔知邊個管，冇人管，冧聲你自己見自己嘅議會啊，唔鬼理佢，以前即係當佢冇嚟啊，真係㗎。你可以建議會算，你自治地區嚟嘅啫嘛。講明香港有啲自治嘅啫嘛，中央唔干預嘅嘛，係咪先啦？咁你自治你自己選翻過嚟，你唔承認佢得嘅啫嘛。所以好多嘢香港可以做嘅，香港人應該係準備好啊。嗱呢句嘢好緊要喎，呢句嘢即係話咧，即係可能啊，即係全部都係可能啊，冇人講實，可能有個咁嘅契機啊，就會有個真空狀態，即係而家上邊變到不得了。香港嗰班咧仲係可能仲係跟住以前嘅命令喺度繼續執行緊嘅。但係當佢哋發現上邊唔妥，上邊改咗喎，所以好似阿林鄭去到廣東、去到深圳同埋廣州啲，突然之間領導唔接見佢喎，咁即係話有咗問題㗎啦。嗰度有咗問題，我唔想講咩問題，即係話咧，即係有好多佢哋聽到，即係佢哋都聽到好多嘢啊。即係深圳同埋廣州嘅領導都聽到好多嘢㗎啦，咁呢啲唔係空穴來風嘅，嗰班人佢哋成條命啊，即係佢個命就係靠呢啲信息嘅，北京嗰邊嘅信息，佢哋知道嘅嘢咧，即係好緊，即係知道佢哋係直接嘅，直接通過，所以咧呢個咧睇出某種象徵咧，就有啲即係有一邊鬥，一邊咧就喺度。又喺度協調啊咩講？
所以可能香港會有一段嘅即係不嗰個所謂而家嗰班人咧不即係佢又等上邊命令喎，上邊又唔落嚟喎，佢變咗唔係幾敢喐啊！即係而家有少少人行入去呢個咁嘅，而且當佢知道上邊已經變咗，你唔能夠繼續執行，但係上邊又冇叫具體政策落嚟，呢啲咧就係大陸我哋嗰啲人咧最知道呢個叫捐空子啊，啲空子喺度咧，以前大陸啲改革整嚟整去，成日都咁整出嚟㗎咋，你唔講我就做。香港嗰班咧，我哋知道咧，仲有好多千嘅留低喺度嘅，嗰啲以前啊俾人拉過，呢班人係將來係好關鍵嘅，即係一有咁嘅空檔咧，就呢班人就要認真考慮啦，有咩機會嘅，完全唔出奇㗎，呢啲咁嘅喺歷史上呢啲就係機會嚟嘅，即係趁佢嘅就攞佢命㗎啦。就所以呢個機會要把握，所以我哋而家要深入研究。而家可能即係全部都係可能有啲，但係如果有啲空檔嚟到咧，要揸住時機，當然有一定嘅風險。但係呢啲嘢但係而家要非常之注意，即係要膽大心細，膽大心細，各位記住啊！講翻嚟都有啲幾多悲哀嘅，即係喺悲哀喺現代社會咁樣子，即係要變到睇專制者啲面色嚟揾時機。不過咧嗰日即係我哋咁傾起身啦，習近平係個點樣個專制者？係唔係毛澤東？習近平唔係毛澤東嚟㗎。習近平想做毛澤東，想扮毛澤東，做得未扮嘅，做得未。習近平完全冇嗰種即係英文叫 charisma 吸引力嘅，冇嘅魅力係超凡魅力，嗰種超凡魅力，所以佢完全冇。咁咧完全，我諗嗰時幾好玩嘅，即係你講翻中國政治嘅時候，咁冇嗰時候有啲魅力嘅出嚟就即係，但係江青嗰啲班人全部登死噶嘛，咁所以咧佢哋自己唔知嘅喎，跟住狐假虎威咧，跟住毛喺身後邊好多人歡呼埋佢喎，誰知咧就即係毛一冒咗之後，立即就冧咗檔。所以好多呢啲習近平啲嘢真係，如果冧起身都係冧聲冧好快，唔冧嗰時候都好長冧嘅喎。即係架喺度，大家諗下讀下縮數就唔同佢咩，但冧起身嗰時咧真係叫做樹倒猢猻散嘅。睇下點。小華，你對國內嘅情況都好熟嘅，我都見到唔少啊。嗰班所謂老嘢，嗰班老嘢好滑嘅，即係嗰班人真係用腦啊！真係我哋中國人嗰啲傳統嗰啲所謂嗰啲諗嘢啊！我睇嗰班人唔係咁簡單嘅，唔係話趕佢就走嘅。班友第一佢自己生存問題，佢同埋佢周圍嘅人家族嘅生存問題。第二呢班人嗰班老人啊，就暫時係用腦。即係識得用腦嘅人我就覺得唔係佢，即係除咗習近平喺度扮毛澤東，唔係毛澤東之外咧，呢班老嘢唔簡單㗎，即係呢班老嘢冇好似劉少奇林彪忘居嘅，即係劉少奇同林彪實際有啲戇居，完全冇準備毛一發功嗰陣時咧，全部散晒，佢哋冇準備嘅。但係呢班老人咧。佢睇住過去嗰9年10年啦，佢哋係一路跟蹤得好貼，佢非常之清楚，而且我覺得佢哋喺度不斷喺度做緊準備嘅，冇望居等你任你魚肉㗎，你覺得咧？我呢班即係共產黨政治下能夠生存落嚟嗰啲人咧，都唔蠢嘅，蠢嘅就咁當時即係。但係而家呢個時代就同而家以前嘅時代唔一樣，你睇而家即係真係共產黨打江山嗰第一代冇晒㗎啦嘛，而家剩翻紅二代，有啲人有啲權，咁但係咧就又幾有意思，就諗翻咧呢啲紅二代啲權啊，就唔似第一代嗰種權力咧，有所謂 legitimacy 咁有合法性啊，即係大家你打咗江山坐江山承認啫，而家你啲人都係做下咁升上去嘅啫嘛。咁掹翻落嚟咧，唔係好緊要嘅啫嘛。咁所以咧，就而家呢代人咧，佢會諗佢，即係佢哋諗住佢哋嘅生存啊，係一路咧，一方面係即係點啊 survival skill， 一方面係
大家即係唔好出頭得太多，有咩事情做得。嗯第二方面咧，低調佢有好多準備，係第二佢有好多準備，一推晒集體領導。一講啊集體領導，所以咧，如果邊個將集體領導幫邊個將邊個拱咗落嚟咧，呢個又就係又唔奇怪咗。所以呢種事情喺蘇聯出過，諗下當時史太林專制完之後咧，佢哋史太林一死啦，佢哋即係立即就將啲政治局立即將個貝利亞槍斃咗，即係就咁槍斃咗，咁啊集體領導啦，跟住，所以後尾咧，你就算貝利亞夫啊、米高揚啊，嗰成扎人咧。權都唔係好似史太林咁大嘅，你唔去殺得人，你底下嗰啲人可以即係政治犯坐下監咁樣成，但係冇辦法去大規模清洗自己黨啲黨內啲黨員嘅，所以而家咧習近平咧亦都係捉個孫立軍啊，捉個傅政華佢哋係即係佢哋真係肯定，我相信呢啲人犯咗好多罪啦。咁但係就唔似以前毛嗰時啦，可以發一個運動，將你哋全部掃晒，嗰啲係做唔到。所以中國啲權力結構同以前唔一樣嘅。咪不過就好緊張啊！最近一個中美又好緊張，跟住中國內部又好緊張。我睇真係呢個即係個緊張嘅程度啊，即係以前未冇過啊！起碼呢幾十年，自從毛死咗之後啊，唔係除咗嗰個6·4之外。未試過咁緊張，6·4都冇而家咁緊張，我覺得6·4只不過一個北京好小範圍啫嘛，係嘛？個規模好細。6·4嗰時中美關係實際上唔係好緊張。係啊，即係6·4嗰時，因為老布什係當權啊嘛。老布什嘅人咧，呢個就有個背景就係話，當時即係佢哋完全冇諗到蘇聯東歐會出現咁嘅劇變。咁佢哋仲係覺得咧，中國應該係佢哋即係聯合打擊蘇聯嘅力量，所以好快咧就係喺6·4之後2個禮拜布什就派咗佢個國家安全顧問去啊，咁同中國其實重新咧確立咗佢個咧，佢哋喺對付蘇聯度，我哋唔會太過分對你嘅6·4係大家會譴責，但係咧就仲係相當程度仲係盟友，呢個情況係依咁嘅。其實講翻當時美國咧，即係老布什政府啊，好冇遠見嘅政府嚟嘅。如果當時 Reagan 喺度咧，就唔會係咁回事。Reagan 會即係佢對老布什咧，就對佢係即係嗰啲 aristocracy 啊嘛，嗰啲佢老豆又係參議員啦咁啫。佢對群眾情緒冇感覺㗎。呢個我哋一路見到啦。咁但係 Reagan 咧出事嘅時候佢有感覺，佢出啲咩事嘅時佢係唔一樣咯。嗱，其實講翻啲美國呢啲總統啦嚇，對群眾情緒有冇即係世界上所有呢啲嘢？小布什總統又麻麻地嘅 ，Bill Clinton 咧對群眾情緒有咩？但係嗰時啱冇出事啦嚇。奧巴馬就完全冇感覺嘅。奧巴馬我真係見咗好多次啦，都係佢係對世界上國際呢啲問題覺得 it's settled， 即係佢係冇任何興趣對其他國家人民啲感情冇興趣嘅。但係咧唔係親，即係唔親民啊。佢親佢自己，佢親佢自己嗰一攤，唔係啊，有種政治直覺啊。係 Reagan 嗰時話波蘭出咩事乜 ，Reagan 馬上即係休緊假出嚟講話，佢嗰啲即係 Jimmy Carter 咧有直覺嘅。係。對其他即係世界上呢種反共嘅運動啊咩成啊，咁其實 Trump 係有直覺嘅。Trump 人咧，所以同你。好地地，但係咧，佢 Trump 好識啊，點樣恰阿習近平啊，恰死佢啊真係，真係食下飯同你講，喂，發咗59個導彈啊，好朋友啊真係。點樣制服佢？制服睇住佢，根本就嗰陣時係制服咗阿習近平啊，整到 get 都冇得 get。係點解滾到習近平啫？真係，所以即幾有意思嘅。而家呢啲國任總統，所以睇下下次2024年咧。美國嘅領導人會唔會對呢啲有稍微好啲多咧？咁講啦。